I got that flow, I got that swag, I got that that your mama wish she. 歡迎大家繼續收睇香港觀察報第一個原創嘅節目150拆解愛，繼續有我 Anthony， 仲有 Abby、Catman、Penny。我哋今日個主題乜嘢啊？今日咧就係講渣男，因為咧好多女士，尤其靚女咧，係身邊咧有好多對佢好好嘅男性追求者啦，或者甚至係男朋友都對佢好好嘅，但係咧佢咧就係中意嗰啲叫做有啲渣啊、若即若離啊，甚至係對方越係出軌啊，就越係迷戀對方啊。咁呢種現象出現啦。哇！你未講完咯，Penny 咧忍唔住笑啊！因為我覺得佢講得好搞笑，特別中意呢個，我覺得唔通佢有呢個被虐待狂嗎？我諗個女仔應該冇被虐待狂嘅。咁如果唔係佢特別中意呢啲，咁係佢即係自己攞嚟衰嘅咯。好多人都自己攞嚟衰啊！咁所以如果咧想避開呢啲咁嘅渣男咧，我又覺得首先要將自己個性格同埋心態改咗先啦。可能點解你次次都遇住渣男咧？佢呢個磁場嘅問題，可能你硬係中意某一類型嘅男士，咁你變咗咧嗰啲男士，我覺得同上學都可能有關係啊！即係可能喂係咁樣嘅款式嘅人啊，咁樣嘅性格特別吸引佢啊，可能呢啲統計學都有關係，就係渣男啦。咁變咗可能咧，你想唔想再遇到呢啲咁嘅情況咧？可能你都要改一改。我就唔中意呢一個款，可能就會好啲。個性格可能其實我中意啲人咧好風趣幽默㗎，好氹我，咁就唔好啦。可能你揾個成熟穩重、沉實啲，冇乜嘢講，比較悶啲嘅宅男，咁可能就改善到呢個。哎呀，大佬啊，你啱講嗰個就係話唔好中意嗰類，中意啊嘛，中意就控制唔到啊。咁又唔係啊，可以改噶嘛呢啲。改到就唔係中意啦，即係例如我中意食肉嘅，然後你話不如我聽日中意食菜啦喎。咁又唔係咁講喎，有好多人咧，其實而家有啲人可能我以前都唔飲咖啡，可能我而家都會試下。試下。咁你唔試下又點知咧？可能喂可能你試咗，咦？可能翻唔到轉頭更加好咧，啱唔啱啊？嗬。阿 Abby 咧？我自己咧，因為我初戀咧係一個渣男嚟嘅。點渣法啊？即係我試過，因為佢係我第一個男朋友啊嘛。咁我去佢屋企，可能見到啲女仔嘅梳啊，即係擺明係跟住佢仲要話係佢爸爸啊，粉紅色咁樣，點會係佢爸爸啊？可能男仔都中意 Hello Kitty 咧。即係總之就一定唔係，即係好多因素好多嘢咁，然後就係因為我試過一次啫，我往後嘅男朋友咧，我都係揾乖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唔可以去更改人哋嘅習慣㗎嘛。咁點樣可以容易啲去相處，唔使又驚佢唔知去邊度啊，有啲壞習慣啊，可能佢本來係中意飲酒嘅，日都去飲酒，你好難去更改人哋嘅習慣㗎嘛。咁我不如就揾一個，佢日日都喺圖書館，但係乖嘅會吸引你咩？因為我俾人傷害過啊嘛，我寧願我之後嘅生活，你係表意識選擇決定同呢啲人一齊我都中意㗎。但係你因為我中意往後嘅生活啊嘛。其實乖同壞嘅定義，大家要諗一諗，咩叫乖，咩叫壞咧？咁就圖書館就叫做乖㗎啦，係咪先？圖書館有，即係我覺得唔關係嘅，可能佢就已經改變咗頭先我啱啱所講嘅，佢改變咗去擇偶嘅條件啦，擇偶嘅方式，就唔係話好乖啊去圖書館。我覺得反而我覺得佢真係好似頭先所講，你話喂唔會改，其實唔係，係真係會改。人哋唔改，我哋唔係諗住人哋改，我哋諗住我哋自己改咪得咯。我改變咗個方向，可能嗰個人本來佢係花言巧語，佢好氹得你開心。我而家唔係㗎啦，我而家話要揾個好老實，係啦，好老實、好穩重嘅人。咁我之後同佢拍拖咧，我就會安全感大好多啦。咁樣。其實你係學習能力好高咯，只能夠一次啫。係咯，咪學習能力高咯。咁樣就係，但係其實就係普遍現象啊，就係我都係強調一句，中意呢兩個字就係你控制唔到啊嘛。咁樣就係點解壞男人或者叫渣男會得人哋中意多啲呢？其實以我所知就係因為佢哋能夠讓對方付出啊。因為我同你一齊，然後呢就因為你唔好嘛，即係相對嘅啫。我對你好多啲定你對我好多啲嘅啫。你對我冇咁好，我對你好多咗，叫做付出多咗。呢種付出呢，其實呢就好似呢。
買股票咁樣，你買咗隻恒大咁樣，譬如你跌啊，唔好講恒大，總之就買隻股票，然後咧佢跌，然後你就留意佢啦，期望佢升翻噶嘛。但係香港有2000幾隻股票，其他人你冇留意喎，就係話你買咗，sorry 啊，你同咗呢個一齊嘅時候，你就會將個注意力喺呢個人身上，然後你就會 lock 咗啊！直頭係，即係咧連呢個視線都窄埋啊，睇唔到其他對你好啊，外面嘅世界幾大啊，就係咁咯。所以就會讓到啲人迷，即係咧呢啲叫做迷戀啊！迷戀咧，我哋咧稱為叫做距離理智最遙遠嘅感情。所以我又覺得你哋咧竟然係可以咁理智看待愛情咧，就高端，唔係理智，絕對唔係理智，同埋點會人唔會改啫？你好似啲女仔，喂，我細個都唔中意化妝嘅，大個你會化妝，我細個都唔染頭髮，大個做乜染頭髮啫？工作有咩需要化妝啦？其實可以你工作唔使化妝，你憑乜嘢知道我工作係要化妝咧？你都幾搞笑喎，係咪先？即係有好多嘢，我覺得世事無絕對嘅。咁最緊要就係你開心啫。我亦都喺網上睇到好多渣男換得快，咁你咪 OK 咯。做乜成日即係有可能你同一個渣男一齊，唔代表唔係一件好事嚟㗎。你開心咪得咯。如果個渣男要走咧，你咪換下一個咯。同埋就係其實點解會話啊渣男就一定係好差，但係佢帶俾你快樂。OK， 可能人哋就係中意嗰種嘅快樂。咁喂，你同一個渣男一齊，其實佢有啲乜嘢做錯，令到你咁傷心咧？係分手嗰刻啫，係咪？咁你中意呢類人出軌嗰下，出軌你就分手啫，你可以唔出軌，你可以唔分手㗎，係咪先？有套戲吳君如做嘅，佢與龍話共舞啊！佢話有個人，佢話有個人佢錢，係啊，咁咧佢之後係知道咗嗰個人佢錢，係但係佢都好快樂，係啦，因為佢俾到情緒價值佢，所以我就算俾你我都感覺到好快樂同埋好值得。嗱呢啲咧就我哋而家睇緊呢啲電話騙案啦。其實電話咧好多騙案裏邊咧，啲人咧其實係知道自己俾人呃㗎。點解會去報警咧？其實佢唔係因為知道自己俾人呃。係佢唔再你，唔係，而係佢咧擔心俾咗錢，嗰個人第一冇揾佢，擔心佢嘅安全有問題。係啊，係啊，同埋有一啲咧係明知道俾人，因為可能佢日常生活佢感受唔到愛或者關心，咁所以咧佢就好樂意去做呢樣嘢。所以其實我覺得即係就算對方係演嘅，即使演得好，我都接受。其實可能日常你俾人呃咗好多次，你都唔知咧。咁呢一個就係演技好啦。係啦，咁只要你開心嘅，有時啲嘢你就可以衡量下值唔值得咯。咁有好多人，喂你同一個人又相處又俾到情緒價值你真係當俾錢買，點解咧？所以可能喂我哋有少少離題啦，就喂點解有啲人會好容易去一啲俾錢一啲人咧？好似我哋而家咧去啲好多人中意去啲咩猛男餐廳嗰啲咧，好開心啊，係嘛？即係其實呢個世界係轉變嘅，我哋要適應佢。冇啊，冇錢去唔好意思。如果你請我會去啊，我都想見識下噶嘛，係啦。即係可能為佢，可能個渣男又調翻轉覺得你係渣女咧，即係我會有咁樣諗過。主要其實咧就係喺嗰個付出嗰度咧，或者叫做呢個叫做痛苦程度應該咁講。即係咧，譬如咧有啲愛情咧就係話純粹快樂咧，就啲人會覺得唔夠刺激，係真嘅。即係咧，好似咧有啲味道咧係細路仔唔會食嘅，例如咖啡啊、榴蓮啊呢啲。係因為咧有啲咧比較好懶係高級嗰啲味道咧係夾雜住苦啊，或者有啲好似臭咁樣咧。苦中一點甜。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即係一啖砂糖一啖屎咧，就會令到嗰個人咧就會讓到佢當中嗰個甜啊，就會更加寶貴。就唔知乜嘢叫做甜。啱啦，而且一個人身上又體會晒兩種感受，來回咁樣擺動啊嘛。呢個就係渣男嘅特點咯。